其實呢，而家翡翠台就多咗一個新嘅音樂節目啦，就叫做 Music Break。 咁每個星期呢，都會有我哋星夢嘅朋友呢，每日就去介紹一位新嘅一位唔同嘅歌手，咁就會播一啲大家精選鍾意嘅歌，或者佢哋經典啦，或者佢哋嘅嚟緊嘅新歌，咁就介紹俾大家聽。呢首歌大家都知道叫《歌之王》，佢嘅歌詞係同好多首歌係 related 嘅。咁但係大家有冇真正研究過佢同邊一首歌係關事咧？我自己喺唱 K， 因為唱過超過100次嘅，但我係冇研究過，我好誠實，我冇研究過。又相信一世一生这肤浅对白。咦，仲有佢原因㗎，我睇返佢嘅。我即係做呢个节目，我又睇返佢嘅故事啦。原来係佢本身呢首歌嘅原意係，当然其中一个就係、想串联一啲歌喺歌词入面啦。咁另外一样嘢就係、是、呢、這个故事係讲佢唱歌好好听。咁咧，佢接觸咗個女仔，然後個女仔就話佢只係一個 K 歌之王，只係一個佢身邊一個唱歌很好聽嘅男仔。呢、這個咧就係、是、我哋 Music Break 嘅 official 嘅 IG 啦，可以去 follow 埋。咁入邊應該會 update 我哋好多關於呢個節目嘅資訊啦，同埋可能吸納大家唔同嘅意見，咁我哋去將來嘅點歌或者揀歌方面咧，可以貼合大家嘅喜好。这肤浅对白，来吧送给你，要几百万人流泪过的歌。是啊，其实大家你心目中有没有一些歌你是唱 K 一定会唱？是真的很多，但我现在已经掉低了以前唱 K 会唱的歌。全部受落才是活得真正处。哇！大家可以 revisit 翻佢以前嘅 MV 啊，好正啊！嗰啲 pan 落去，但系因為我哋可能聽而家聽多咗，可能係演唱會嘅版本多啦。嗰、那個音樂嘅底會哇好澎湃，嘣嘣嘣咁樣。但係其實如果聽翻啲 original 嘅版本咧，可能會有一啲唔同嘅感覺。raw 啲咯，可以開始點 Eason 嘅歌啦。因為我嘅吉他已經準備好啦。喂，早晨啊 ，Candice。路一直都在。路一直都在。Oh, that's just life.一道问路，钟情场景成为一道回头，不能回头。多年前旧名言不能回头，装恨看。可以唔识唱歌嘅，真。不能回头，多年前早明言不能回头，可恨在是我这一头慢牛，几年来无法事后才和我分手，成婚之前一刻才碰到，难得你来通报才知道，往日共你追忆永远是好，怎能预计似这般难共你同偕共老，你话只需肯做，差一刹与我十回够好，不甘心尤其这身份就像玩牺牲，想过上身量我差点讲真，历史一刻早已将旧伴侣转送别人，我说别伤心，
仍能恰当大方去做人。约定日后你若和他相分，难来用你尚有余的恻隐怜悯。我此生的不幸不紧要，若到明年来生不甘心，人人不开心，尤其这身份失去我身份。不甘心，明明不开心，就是不甘心。不过我很走，等一生都走。感谢各位留低喺度听我嘅IG live 啦，咁同埋有收睇music break 嘅朋友都好多谢你哋支持。咁嚟紧呢一个月就拜托大家啦。大家如果夜晚有時間未睡覺或者睡覺想聽下音樂的話呢，建議大家打開個電視一起聽歌，繼續支持 Music Break。 One Cap 張圖 Cap 張圖 Tag 回我，麻煩